好，歡迎大家又嚟到睇書評嘅時間啦。咁今次咧就話睇咗一本叫做《哈佛最經典的12堂 EQ 課》，咁個作者叫做上方子嘅。咁今次我俾到一個非常嘅低分，1.5 over 5分。咁一陣我就會解釋下點解會出現呢個咁樣嘅評分啦。咁佢嗰個嘅內文重點係咩呢？咁啊先講咗結論先，係一本有毒嘅心靈雞湯嚟嘅。咁例如佢有講到咩？聰明唔一定成功，因為成本書講 EQ 嘛。咁另外負面情緒係被允許，呢個我都認同嘅。咁但係佢下邊又講到話，要勇敢去走出生命嘅低谷啦。咁其實要做啲咩呢？慶幸我是世界上經歷最多苦難嘅人。我理解唔到呢句句子其實想講啲乜嘢。我覺得好大程度上面咧，呢句句子係有幸存者偏差，即係其實好多人經歷咗苦難之後都會過身。你攞咗1至2個，如果係出名嘅人啦，佢成功地經歷咗好多苦難，然之後出名嘅話，其實嗰個就叫做幸存者偏差咯。即係其實唔應該要咁樣做噶嘛。另外，其實某程度上面對我嚟講啦，同前面嗰個負面情緒是被允許的，都係自相矛盾嘅喎。因為當你用緊我是世界上經歷最多苦難嘅人去安慰自己嘅時候，其實你唔容許緊自己有負面情緒。咁所以我睇到嗰度，我已經越嚟越去混亂啦。咁之後佢去提升佢 EQ 洞察力嘅時候咧，佢譬如用咗一個好最常用嘅啦，雙手叉於胸前嘅人嗰個人會比較即係有啲嘅防禦性啦。握手嘅力度啦，咁可以睇得到嗰個人嘅人格啦。咁我會全部都覺得呢啲係啲典型嘅偽科學，濫用緊嗰個統計學。例如我有陣時都會雙手叉喺胸前同同學傾偈嘅時候，我都會坦白話俾你聽，係因為我凍啊，我真係凍，所以我叉手啊，得唔得㗎？其實冇問題嘅喎。咁所以其實個讀後感仲有啲咩呢？咁其實作者係邊個？頭先有講過上方子，上方子係邊個呢？其實佢有咩資格去代表讀哈佛呢？我個人喺我借呢本書嘅時候都有少少懷疑，不過我嗰陣時見好似本書都有啲有趣，咁我決定就暫時掩埋咗你哋睇法。但係睇落去之後，我又 Google 翻啦，其實作者嘅作品同埋成就呢都係乏善足陳。其實點解我要花我嘅時間去睇呢？當然咁樣好大程度上面只係一個因人廢言。老師成日都叫大家嘅，唔好因人廢言，要聽晒人哋講嘅嘢。喂，咁大哥啊，我啲時間唔值錢㗎，我明知道你唔值得我去聽，之後我唔可以因人廢言，我要去聽你講嘢，咁其實係合理嘅咩？其實每個人嘅時間都係值錢嘅喎。咁好啦，嗰本書裏邊每3頁就一個小故事，我舉咗3頁類似例子啦，115頁、188頁同埋191頁，佢哋分別就係咁寫咗呢幾個故事嘅。咁你望一望啊！你望完咧，你都會覺得其實真係你作咩都得嘅，咩都可以嘅。OK， 咩真係咩都得㗎，即係你只需要做到最尾，你都唔使講名。簡而言之，總之我各個故事去滿足我自己想講嘅寓意就 OK 㗎啦。咁樣係一個即係說服人哋嘅方法嚟嘅咩？即係你夾硬吹個故事出嚟，但係其實個故事都唔好話幸唔幸存者偏差，甚至乎呢個故事係咪存在我都好質疑。咁你話喂唔係喎，可能歐紹聰你孤陋寡聞啫。OK fine，但係其實我亦都發現到個作者同埋個編輯都冇盡到盡責嘅審查事實。個例子就喺第175頁裏邊，佢引用到大英圖書館邀請市民去搬書嘅呢一個故事。如果你上網你打返呢啲字懟落去嘅時候，你就會發現揾到全部都係啲中文版嘅故事嚟嘅。咁已經係一個好重要嘅一個提示，呢個故事好大機會係穿鑿附會。如果你去認真了解嘅話，你會發現大英圖書館 British Library 係一個叫做參考圖書館，亦都即係 reference library。其實市民係唔可以喺裏邊借書，咁點樣可以邀請市民去到搬書呢？呢樣嘢本身邏輯上面係不可能。簡單嚟講，都係嗰句，你為咗要講你想要講嘅嘢，所以你作個故事出嚟咯。咁完成晒之後啦，咁我都即係近嚟成日都大家都話人工智能好正，人工智能好正，人工智能生成圖好冇問題，我哋又試下用下人工智能啦。咁我自己本身用開一個叫做 Monica 嘅系統嘅，咁我叫 Monica，我用 ChatGPT 幫我睇一睇啦。咁於是乎佢嘅讀後感有呢啲，哇！佢講到其實幾好用啊。透過呢本書咧，讀者可以通過生活中裏面揾到更多微笑理由，並建立更具意義的人際聯繫。好坦白講，我睇完呢本書，我做唔到呢件事嘅。咁所以我已經好質疑 ChatGPT 呢一個咁樣嘅好 general 啦，同埋好正面嘅一個嘅書評啦。咁我再睇落去咯，咁我即係轉佢嘅 engine 轉咗做 DeepSeek R1 啦。咁你睇下其實佢裏邊呢度講緊嘅嘢咩 ？Nature Human Behaviour 獲得獨立論證，我完全喺裏邊一啲都睇唔到咩強化前額葉皮質活性達37%，就係完全冇講過嘅。咁簡單嚟講，我都唔知 DeepSeek 喺邊度去抄呢啲咁嘅內容出嚟。不過都真係好想同我講，可唔可以下次真係認真啲去做下啲功課，唔好淨係靠人工智能呢？如果你能夠做多少自己嘅部分嘅話，就算你去嘗試批評人嘅話呢，我諗你都會大聲啲嘅。
咁希望今次嘅書評雖然唔係一本正面嘅書評啦，咁但係都可以幫到大家去學多少少，其實我哋作為一個有知識嘅人應該點樣去睇一本書。下次有機會再見啦，拜拜。